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知道大家近排咧都經常去煲去濕湯，雖然去咗濕咧，個人已經精神翻唔少啊，但係有啲時候咧，除咗去濕之外咧，我哋都要補翻啲氣血，滋養下身體，個人咧先至會更加之龍精虎猛、神采飛揚啊嘛。所以如果想大補元氣、容光煥發，就要煲今集呢一款真材實料嘅花膠人參雞湯啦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好飲有益，幫到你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大家咧都能夠精神奕奕、神采飛揚啦。好啦，我哋又嚟到街市啦。咁今次呢一款湯對於我嚟講呢，就非常之咁簡單嘅。咁點解呢？因為喺較早前我經已係未雨綢繆咁儲咗唔少嘅存貨噶啦。咁一陣呢，再同大家講解下啦。咁依家嚟講呢，我就只需要買一隻老雞。咁點解要買老雞呢？因為保而不燥啊。咁如果我哋想啲湯水呢更加之清甜呢，就一定要聽下我點樣買呢一隻雞啦。咁一齊聽下現場嘅收音啦。哇，好多雞啊，好多款啊！做咩雞啊？想要老雞煲湯嘅老雞，新啲嘅就有呢幾款，老身啲有呢幾款。係梗係要老身啲，想揀邊款啦？龍鬚雞、胡鬚雞、清遠雞、大槍雞。你揀啦。胡鬚雞啊，我哋好少食胡鬚雞。可唔可以斬？去唔去得皮啊？係啊，去皮斬頭斬腳 ，OK， 唔該。使開啲。唔使斬件喎，唔該。就係咁樣，我就買咗呢一隻去皮嘅老雞啦。咁就真係不費吹灰之力咧，都可以令到湯水更加之清甜啦，同埋少油。咁當然咧，就係要唔該師傅幫手啦，因為去雞皮啦，去得完整快靚正咧，都有啲技巧，唔係咁容易噶。咁啊，買呢隻雞總共咧就買咗128蚊嘅。買完雞，我哋就可以翻去煲湯啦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啊！今次呢一款湯咧比較特別，一出場嘅時候咧，就首先介紹呢個秘密武器。咁其實有睇開我片咧，其實都有啲印象係有一支係咩嚟咧？喺米缸嗰度攞出嚟嘅。咁啊，順便可以介紹翻點解會用個咁嘅包裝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喺我平時有時見到街邊有啲雜貨鋪咧，即係會擺一啲街檔、啲臨時店咧就會買一啲比較平價啲嘅紅參啊！即刻開嚟望下。咁啊，紅色人參有咩好處咧？咁其實要嚟補氣啦、護肝啦、益肺啦、抗疲勞啦，同埋壯陽咁。嗱，咁其實個製法唔同咧，所有嘅人參嗰個，即係無論你水參啦或者白參啦，我呢啲嘅韓國人參咧，功效都會有些少唔同嘅。但係見到有啲平嘢，我就會買咗佢咯。咁買嘅時候，咁啊完完整整夠乾爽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因為呢啲都唔屬於係一啲超級貴嗰啲咧，呢啲大概係100蚊之度。咁我哋平時點樣去保養佢咧？買到翻嚟咧，正常會有張紙咁幫你包住啦。咁我哋咧，另外咧就加多個袋包住佢，咁啊擺翻喺個米缸嗰度咧，就可以盡量咁去防潮啦，係啦。所以我得閒咧就會儲翻1-2支擺喺度打底嘅。咁用嘅時候咧，又點樣去用佢咧？嗱，首先我哋要即刻沖一沖水先啦，唔使浸水，唔使剩嘅，係啦。咁你咁樣樣原支一齊煲，好難可以煲得到佢出味噶嘛。咁第一時間咧，我哋咧就要將佢加熱到佢去到一個可以切得到佢嘅地步。咁如果你一支係靚人參又點做咧？嗱，靚人參我哋就俾個碗佢放入去，咁啊揾翻張廚房紙又好，乜都好啦，做啲牛油紙啊咁樣包一包佢，加翻條橡筋落去括一括佢，攞去蒸，蒸大概係3至到5分鐘到，去到一個半軟狀態咧，就可以攞翻佢出嚟切咁樣樣。咁啊，如果我呢啲平價嘅人參，我就唔咁做啦，咁啊直接咁樣成個兜抌去蒸噶啦。所以貴有貴嘅用法，平亦都有平嘅用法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見我一開始點解個片頭就會影住2煲水咧？就係除咗我哋要
蒸呢條人參之餘咧，我哋就要用翻個大煲嚟煲水，因為咧煲親雞湯咧都比較大隻啊，所以咧就煲定水先啦。咁啊跟手記住，平價人參可以好似我咁就咁俾一兜落去，貴價海參擺翻張紙，整翻張醬根落去包佢咪 OK 啊。咁我哋蒸嘅時間咧大概蒸3至到5分鐘，至到佢半軟狀態就可以㗎啦。3分鐘之後，即刻開嚟望下。嗱，咁見到佢咧都有啲變色嘅跡象啦嚇。咁我哋求其揾支刀仔啊，一吉落去，去到一個你吉得入嘅，其實都 OK 噶啦。係啊，咁啊即刻閂咗個火佢先啦，安全啲。咁啊稱佢出嚟，切佢啦。咁啊記得小心辣親手啊！嗱，蒸咗出嚟咧都會有少少水蒸氣，所以啲人成日都話靚嘅人參點解要包佢去蒸燉佢咧？就係驚佢走咗啲人參嗰啲益處啊！咁啊，千祈咧唔好等佢又變翻凍先至切啦。咁而家嘅狀態咧就係咁樣嘅，3分鐘嘅效果啦。咁如果你啲參係好粗好大條嘅，咁啊另計啊嗱。咁啊小心啲啦。係啊，因為切嘅時候咧都有少少嘅硬性啦。咁我哋切咧大概去到切一啲好似我哋買紅參片嗰啲 size 咯。你見佢咧聽落去咧都中間咧仲有啲硬嘅，係啊。咁啊小心啲切就 OK 啦。咁啊點解可能你會覺得喂，點解我哋唔買一啲切咗片嘅咪唔使煩咯？咁啊切咗片咧其實真係用起上嚟會容易用啲，但係嚟講咧完整度冇咁高啊。咁啊可能有啲位置有啲頭尾啊啲嘢你唔知，或者係即係難聽啲講，唔知撈咗啲咩落去你又唔知啊嘛。所以點解紅參咧買原支嘅會貴啲，亦都係咁解咯。OK 嗱，咁我哋切晒呢啲片先，小心啲啊！切好咗紅參之後，跟住咧就到呢一烹水出場啦。咁啊，由於咧我冇咁多薑片啊，咁啊又想啲雞咧香啲，咁啊落翻些少花都要辟一辟佢一啲雞嘅味道啦。咁用嘅時候咧，記得我哋出水隻雞咧，記得每次烚親雞咧都要去睇下佢裏邊啲內臟啊啲嘢清唔清啦。如果唔係咧，煲湯就唔好飲啦。即係撩下佢個內裏有冇啲肺啊、心肝脾肺腎咁。咁啊雞頸落埋落去烚啦。咁啊雞腳咁啊剪晒指甲噶啦。咁呢塊雞皮要嚟做咩咧？梗係唔係俾落去啦。咁我特登咧留翻要嚟遲啲，可能要嚟攞翻啲雞油出嚟煮其他嘢，可能煮冬菇啊，或者要嚟開鑊咧都用得着。所以咧我都揾啲鹽咧散乾淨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印翻乾晒水啦，擺下保鮮袋之後咧放翻喺急凍櫃度，遲啲有機會攞出嚟用又得，攞嚟做燒雞皮都 OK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先將隻雞除咗水先啦。去皮雞出完水，跟手咧我哋就真係諗都唔使諗啊，即刻煲得。咁啊水量嚟講咧，呢度大概係4000毫升水啦。跟住咧就放嗰隻雞落去先啦。咁啊小心啲嗱，最緊要咧其實我哋煲親呢啲湯，啲雞湯咧水量一定要浸得過啲湯料就 OK 啦。咁啊即刻呢個補氣嘅紅參啦。之後咧落得雞，我哋俾翻幾片嘅薑片，3、4片啦。咁我哋想面色紅潤啲啦，咁啊行下血，咁啊俾翻6粒嘅去核紅棗，健脾百搭嘅嘢咧，我哋俾翻些少嘅淮山，記得咧就浸翻佢15分鐘左右啦。之後我哋想更加強一啲嘅養脾胃啊、滋養肺咧，我哋就加翻些少嘅麥冬啦。咁呢度咧大概係30克左右。咁最後一樣係乜嘢咧？佢就係北芪啊！咁啊，北芪有咩用咧？其實最好咧就係佢係一個微溫嘅屬性啊，即係唔係一啲寒性嘅嘢啦。咁好處咧，亦都係要嚟補氣啦、解毒啦。最緊要咧呢排咪興呢一個去水腫啊、去濕咁咧。佢其實佢都係一啲利尿消腫啊，同埋咧佢有個好好嘅嘢就係去瘀生肌啊。生肌係咩肌咧？肌膚個肌啊，所以佢有換膚嘅功能咯，所以佢又有補氣又有呢個護膚嘅功能咯，可以生肌啊嘛。嗱，咁啊呢度又係少少地啦，30克左右啦。OK，咁啊落晒落去，咁我哋已經可以煲得噶咯喎。咁啊煲嘅時間
我哋會較90分鐘啦。咁我哋咧先煲咗60分鐘先，60分鐘之後咧，仲有一樣女人之寶要加落去嘅，咁我哋就煲住先啦。好快咧，時間就嚟到最後嘅30分鐘左右啦。咁呢個時候準備翻個pan，即刻嚟到嘅咧就係最強嘅秘密武器啊！咁呢一包係咩嚟咧？嗱，以前嚟講咧就叫女士至愛啦。咁今時今日咧，男女老少都應該要愛啦咁樣樣。嗱，咁呢啲咧我足足咧就急凍咗大概半個月左右嘅花膠啦。嗱，非常之咁靚嘅。靚喺邊度咧？就係冇酒膠啦。咁有興趣睇下點樣去浸法啊、蒸焗法嚟去做嘅，咁我就黐翻條 link 喺上面。咁啊，希望大家有興趣就攞嚟睇下啦。咁啊，呢啲花膠逢係我哋急凍咗 over 咗1個禮拜以上咧，都會有一定嘅雪氣嘅。咁但係我哋想佢冇酒膠嗰個情況出現咧，咁我自己咧就唔會話直情成支咁去飛水嘅。咁啊，淨係過一過滾水啦，因為咧佢越係浸水咧，個膠質流失咧就越多。咁啊，輕輕叫做拖一拖水咧，叫做走下啲雪氣咁啦。咁同埋咧嗱，視乎翻大家嘅花膠係厚定薄啦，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會喺臨尾嘅半個鐘頭就已經係放落去噶啦。嗱，一過咗滾水咧，即刻變軟，你就好快啲攞出嚟。如果唔係啲膠咧，又係會有走膠嘅情況咯。咁啊，詳情記得睇翻之前嗰啲蒸焗嘅方法嗱，去到少少軟，好攞翻出嚟噶啦。咁樣咧已經叫做將佢大量嗰啲雪氣都走咗咯。嗱，咁如果你有啲係好薄身嘅花膠咧，千祈唔好話烚得太過耐咯。係啦，同埋咧，我想佢食得翻，有一啲部分咧就溶喺水，咁所以咧我就唔會話將佢剪開咗佢放入去嘅。咁我哋咧就先煲咗佢先，煲完之後啦，先至容易啲攞翻出嚟。咁啊，自己去分開幾個人頭咁啦。咁啊，而家揼埋落去煲湯度啦。嚟到最後嘅15分鐘左右啦，咁我哋先落翻啲味，同埋咧我就會落翻啲杞子落去嘅，咁啊更加之有補眼嘅功效啦。但係千祈唔好落得咁多。咁啊鹽少少啦，半茶匙左右就 OK 噶啦，調一調個味咧差好遠。杞子真係唔好落得太多啊，有輕微嘅毒性啊。咁呢度咧大概係10零克左右啦，咁就可以等收成啦。好啦，啱啱好90分鐘，一碗好嘅湯咧就已經練成咗啦。嗱，即刻咧成個廚房咧都已經係好香噶啦。咁啊望埋去啦，你見到啲湯色咧，由於我哋今次咧叫阿姐姐幫我哋去皮啦，咁你見到佢，就算有啲指甲我哋剪埋咧，啲湯色都仲係咁鬼清噶。嗱，咁第一時間咧就準備翻2個架餐啦，一個就梳西，一個碟仔啦。咁我哋揾翻支膠先。嗱，如果我哋初頭咧，如果剪咗佢嘅話咧，咪比較難去揾翻支膠出嚟咯。係啊，所以睇情況啦，睇下你需要啦。咁如果你好似我咁嘅，2隻膠出晒嚟嘅，咁你中意點樣去分都會容易啲啊嘛。咁啊，你可能咧會見到煲湯咧就唔係話太膠嘅。咁啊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唔係剪到隻花膠剪得咁溶啊咁啊嘛。咁啊，正所謂上善如水，咪咁樣樣咯。咁啊，雖然面頭咧有些少油，但係咧佢煲湯香唔香就係睇啲油啦。咁我哋今集呢一款補氣又行氣活血壯陽嘅花膠雞湯，咁啊大功告成啦。咁我就一陣剪開埋佢，上埋啲俾大家睇。今集大補元氣，又潤肺滋陰養顏，仲要利水消腫嘅花膠赤人參雞湯就大功告成啦！非常之咁清啦，有滋補啦。咁希望咧大家咧有時間嘅，不妨好似我咁，就做翻個蒸焗法去整啲花膠，有乜依郁攞嚟大獻親朋友得，自己養生都 OK 啊嘛。錢冇用嘅，食咗落肚先係自己嘅。咁如果中意今集嘅食譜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。咁大家
日日都身體健康又青春常駐啦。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嘆，下條片再見，我哋飲湯先啊！想睇更加多嘅湯水片呢，其實我哋只需要喺 YouTube 嘅主界面嗰度啦，我哋掃部電話嗰個掃落去，咁啊已經去到第二欄呢，已經有一個叫過150度嘅珍貴湯水篇。咁喺呢個版面裏邊呢，你會見到得6款湯嘅。咁我哋想睇更加多呢，就只需要撳入去呢一個珍貴強身湯水呢度 click 入去，咁下邊呢，就有150度春夏秋冬嘅靚湯任君選擇㗎啦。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